呢個早餐犀利啦！嗱，七味粉咖喱，七味粉唔係咖喱嚟嘅，呢個唔係咖喱粉，係七味粉嚟嘅，辣椒粉嚟嘅，糯米雞，再整少少咩嘴52度醬香型竹篾綠豆葛根白酒，啊，正啊！肉桂粉整杯咖啡添，哇，完美啊！呢個早餐。哇，好正好正，好食一啖糯米雞先，一流啊！